Hi，喂，我哋好耐冇傾偈喎。哇，幾個月啦幾個月係啊，我忙哋咗幾個月冇時間喎。係啊，冇時間啦。咁啊，今日有感而發，又傾下偈啦，好嘛？咁咧就我哋十二月跟住打盤啊，跟住又直落新年，好忙啊。係啊。咁呢輪其實都好忙，好忙，好忙，因為好多盤出啊，嗰啲咁樣啦嚇。咁同埋有啲新同事啦，咁我哋都要 training 啊嗰啲嘢啦。OK，咁啊非常之忙。OK，咁今日咧就有感而發，今日我俾人放飛機喎喂。你邊有放飛機？俾人放飛機，其實我理解嘅，OK，完全理解大家嗰個心理質素啦，或者面對緊嘅問題啦。今日俾人放飛機，就係今朝咧。其實如果有睇開我哋個 Facebook 咧，咁啊今朝其實有個朋友見工啦。OK，咁我覺得同佢傾偈都大家都知道個方向點樣去做啦，同埋佢話啱啱考到試啦，恭喜晒佢先啦嚇！嗱，未考到嘅朋友咧就唔使擔心嘅嚇，咁啊可以再報多次去考 OK，咁啊一定可以考到嘅 MC 題嘅嘛係嘛？同埋我哋有免費嘅堂都可以俾你哋上啦咁啊講埋做咩俾人放飛機？原本咧就有個朋友咧就咁啊約咗傍晚咧過嚟見啊 OK，咁佢又冇過到嚟啦。咁其實我再俾翻電話同佢傾，其實佢都係我諗佢答我就係驚我哋唔請咁咧，同埋信心啦嚇，佢未有牌嘅咁樣。咁其實呢幾日就收到有啲電話啦，都有同有啲朋友傾偈。咁我好希望咧大家睇到條片咧，就直接俾電話我哋預約，咁見面傾咧係最好嘅。咁見面1個鐘頭咧，咁我哋就會直接解答你所有嘅問題啦。咁至於你話放飛機嘅朋友咧，就我唔係嬲你拍短片，其實我就唔會嘅。而且咧，我希望你哋係俾啲勇氣啦，係咪？咁咪見我哋真人咧，亦都係好輕鬆地傾偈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做嘢咁當然係好認真啦，咁所以大家都唔需要擔心啦。咁你所驚嘅嘢或者所疑慮嘅嘢，咁其實都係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嘅啫。咁啊，第一又未做過啦，唔敢點樣去，唔知點樣去做啦。咁好似我哋之前有新同事半年啦，揾咗幾多？都100幾定100度啊？過百咯，冇認真數過。過百萬係啦。咁個新同事咧都係未做過嘅，完全未做過呢一行，亦都唔係話即係做 sales 個行業嗰啲咁樣嘅。OK，咁所以你哋唔需要話擔心。我會好明白嘅。因為我自己見工咧，見地產嗰陣時，其實我都有打過退堂鼓喎，都有放過飛機喎，唔係講笑。你喎？係啊。因為點解咧？嗱，我解釋俾你聽下，又有故仔聽下啦。嗰陣時咧，我去見工咧，其實我去到樓下咧，因為我未見過工嘅，即係正式嚟講。第一份啊？真係自己見。咁我睇頭，我當然第一次見工。即係講緊係讀中學啦，下半工讀嗰段時間啦。咁啊見完之後咧，其實好多都係啲老闆或者啲人去介紹，咁都唔使點見工，真係。跟住就我去咗內地嗰度創業啦，跟住再翻嚟香港啦。咁過到嚟咧，其實點解會打退堂鼓咧？咁我諗嗰個心態咧係同大家係打退堂鼓今日嘅朋友嘅係一樣嘅。第一轉型啦，唔敢啦，而且去一個陌生嘅地方啦，咁樣啦 OK。咁其實咁當然啦，自己亦都要克服呢一樣嘢啦，係咪？咁至於有啲朋友咧，亦都係擔心話好遠啊好遠嘅問題啊，咁遠係啊，咁遠咧就唔係一個問題嚟嘅，我可以同你哋講嚇。咁我哋咧真係好多朋友、好多同事咧，都係住港島啊、新界啊，或者屯門啊、元朗啊，係有嘅大有人在。OK，再遠啲仲有啊？係啦，深圳都有深圳都有OK，咁
所以你話地點啊，其實都唔係一個重點咯，我覺得 OK。咁而且咧就我哋其實你話我哋鋪喺邊個位置，但係我哋有腳噶嘛，我哋做嘢其實好多時都要出去港島新界或者係不同嘅銀碼、不同嘅客戶去接觸嘅。OK，就唔係話，如果我俾一間鋪嚟，你係坐定定喺度咧，咁我哋做 agent 唔會坐定定喺度噶嘛，係嘛？咁不如做文員啱啱？咁我哋係做生意，我哋要起動嘅啊，咁啊要 action 要行動嘅 OK。咁所以咧，你話坐邊個鋪頭就唔係一個重點啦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我係坐呢間鋪頭噶嘛，係嘛？不過你成日見到阿邱公子，有陣時咧，我就會喺第二間鋪頭咁樣challenge 住咁樣坐啦。咁啊，我都呼籲啦，朋友仔唔需要擔心你所疑慮嘅嘢，我哋係一個鐘頭同你見面咧，其實係可以解答晒你嘅。OK，咁而且我覺得真係我哋會睇下你個年齡層啦。年齡啦，或者你之前嘅經歷啊，你之前做開啲乜嘢，從而咧就逐樣去同你 tune 咯嚇。咁喺地產行業嗰度等你可以發揮到你嘅強項出嚟咯。OK，咁所以就唔需要去太過擔心呢一方面嘅嘢啦嚇。咁我覺得時間可以證明好多嘢嘅。OK，咁你而且咧有啲朋友話地點你話遠咁。冇辦法㗎啦，你覺得哇好遠咯，好雞啫，咁你再話俾我哋聽，我介紹第二度俾你啦嚇。咁當然我以前特登揀遠啲去做嘢嘅，真係嘅嚇。我嗰陣時啱啱入行咧，我特登揀遠啲嘅，因為我反而咧就會覺得我唔想玩啊，唔玩啊，即係避開啲 friend 啊，所以嗰10年咧，其實我成日都斷晒啲 friend 嘅，真係。咁而家撞翻晒啦嚇，好耐嘅朋友啦，小學同學啊嗰啲都撞翻晒 OK。咁咧，所以我希望大家點都好啦，俾咗電話我哋，大家坐喺度傾下我希望係大家係有個目標啦，有個方向啦，而且我諗1個鐘頭傾偈咧，就會知道。你係可能邊一方面會比較強啦，邊一方面可能我哋要再 tune 下嗰啲咁樣咯，係咪？了解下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就唔需要擔心啦。我哋你放心啦，我永遠睇到人優點㗎。係啊，咁咧就歡迎你啦，嘉文啊，好冇？咁我哋係會逐一去教你啦。咁希望咧今日見工嘅朋友啦，或者嚟緊返工嘅同事啦，咁都成功我絕對係對大家係有信心㗎，好嗎？咁希望你自己都要俾自己信心咯，好冇？好啦，加油啦！我哋要做嘢啦嚇，拜拜。